因為點啊？人哋喺度等，這時唔係要睇你剩低幾多人咯。應該可能都你剩三幾個嘅，我相信佢未必會開多一架入嚟，因為佢唔圍唔到皮啊。佢唔係咁計為，咁好似去塔門咁咯，佢幾個人都要開船。真係佩服自己啊！咁都上咗嚟。你啊，最犀利你啊！咦，我哋三個，喂，同我哋三個影。行嗰度。哦，呢個係石喐㗎啊！哦，呢度。有啊，食碗飯，食個山竹牛肉。即係琴日食得唔夠咯。咁樣。